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進入男人食物嘅最尾嗰集啦，我就會教你整一個藍莓芝士蛋糕嘅。而家睇下啲材料先。你需要有啲餅碎啦，我呢度用咗消化餅，我只不過係放佢入去一個袋嗰度，然之後揾支碌棍咧碌碎佢，或者你可以揼佢亦都可以啦。咁另外有啲溶咗嘅牛油啦，呢個係個 cream cheese， 一啲糖，一隻雞蛋，一個有少少檸檬汁同埋一個 vanilla paste 嘅。冇錯啦，你見到我呢個芝士蛋糕咧，就係冇落任何啲酸忌廉啊或者忌廉落去整嘅。呢個版本我已經係研究咗以年計㗎啦，經過我無數嘅朋友啦、男人啦、女人把口啦，甚至乎我個終點喺佢生日嘅時候，我整過一個俾佢咧，佢嗰個唔食芝士蛋糕個老公食咗3/4個啊，所以係絕對 work， 你信我。而家第一樣嘢，我哋預備咗一個 pan 先。嗱，我用緊嘅係一個6寸嘅，因為得我同我老公，我唔中意整太多嘢食，然之後逼自己食晒佢，跟住儲肥自己啦。咁佢咧係可以咁樣跌出嚟嘅，然後咧放翻去。第二樣嘢啦，就揾個錫紙去包住個底 ，just in case 佢有嘢跌出嚟啦。咁跟住咧就揾啲溶咗嘅牛油咧，搽一浸，搽埋側邊喎。咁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個蛋糕焗完咧，你就好容易攞佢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佢會黐住你啊，好麻煩㗎，成個蛋糕爛晒。然後放佢埋一邊啦。跟住第二樣嘢啦，就將個牛油咧放落去呢個餅碎嗰度，然後攪勻佢。出到嚟咧，要係好似你去沙灘玩嗰陣時咧，濕咗嗰啲沙咁樣嘅效果嘅。好，搞掂，然後就將佢全部倒晒落去嗰個蛋糕盤嗰度啦。之後咧就用支羹啦，或者你可以用個杯底啦，即係我呢度有個 ramekin 啦，就將佢咧壓。通常咧，我壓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轉用支羹，然之後咧沿住個咁樣喺個邊位嗰度啦，跟住咁樣掃，一路掃翻平佢，咁你嗰啲餅底就會比較平均啲。個餅底搞掂咗，我就放咗入雪櫃雪住先。而家我哋開始整個 cheesecake 啦，我用翻頭先嗰個碗嘅啫，輕輕抹乾淨佢啦。嗱，我知道好多人整 cheesecake 嘅時候都會用呢一磚嗰隻嘅，但係我自己就偏向即係呢首呢個食譜啦，就需要係用到呢個 cream cheese 嘅 spread， 我係用緊全脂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出嚟嗰個 texture 係會 creamy 好多，同埋入到口咧係好似溶開咁，係好食到不得了。咁我知道好多人咧整 cheesecake 嘅時候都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佢裂啊，即係個餅面會裂開。我會話俾你聽點樣可以防止呢樣嘢嘅。首先 tips number one， 你所有嘢都要喺 room temperature， 即係話你用之前半個鐘要攞定佢出嚟，擺到佢係變室溫咁樣先至好用。咁而家我就將佢咧將個 cream cheese 放落個碗度啦。你見到係好容易就攞出嚟嘅，跟住落埋個糖，然後咧攞個 spatula 咧將佢整散佢先，散咗之後咧就轉用個 whisk 啦。而攪佢嘅時候咧 ，tip number 2， 我唔要你將嗰個 whisk凌空，即係唔掂到碗底咁樣去攪，你一定要個 whisk 嘅底黐住個碗底喺度順方向攪佢，唔好攪下走去逆時針，一定要同一個方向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攪咗大量嘅空氣入去，你個 cheesecake 就好容易喺焗嘅時候咧就會裂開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就落埋個檸檬汁，然後落少少vanilla paste 啦，你可以用 pure vanilla extract 啦，然後又係啦，攪佢埋一齊。咁喺落蛋之前咧，我會 recommend 你去自己試一試味嘅，因為唔同嘅牌子嘅 cream cheese 咧個味道都會唔同。如果你買有機嗰啲，佢會偏向鹹啲；如果你買低脂嗰啲，佢會偏向甜啲。你買我呢隻，除非你買準我呢一隻啦。
個味道你就唔需要調教噶啦。咁我自己咧都會，就算即係我買同一隻都好啦，我自己都會試一試味。入口係應該有少少酸酸地，然之後會感覺到個甜味嘅。如果你發覺太酸，落翻少少糖；如果係太甜嘅，落翻多少少檸檬汁，逐1/8茶匙咁樣去落，唔好話呢一嚟就一湯羹咁樣，唔係你有排調嘅個味。咁我哋而家個味咧就啱噶啦，我就落埋隻蛋落去。打蛋我永遠都會分開喺另外一個碗嗰度打，即係 just in case 就壞蛋啦，壞蛋。落咗落去之後咧，又係啦，攪翻佢，攪到佢完全你見唔到佢有一粒粒 cream cheese 喺度，同埋好 smooth 啦，隻蛋又攪埋佢咧就叫得噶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頭先個餅底攞翻出嚟啦，就將所有 cream cheese 咧倒晒落去。OK， 跟住啦，我哋就要熬翻平佢之後咧，戴 headphone 嘅朋友小心啲嚇！我而家要燉一燉佢，我希望我老公可以校到個聲低啲啦。點解要燉佢咧？就將入邊嗰啲 bubble 咧，想燉翻晒佢出嚟。燉完之後咧，就攞翻支 spatula 或者你可以用把刀啦，輕輕咧嗱，唔好插到落底，唔好摷亂個餅底喎，喺度打 S 型。其實咧就係想揾翻佢嗰啲氣泡啊，揾翻佢出嚟咧，盡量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篤散佢，然後就放入去一個預熱咗150度嘅焗爐嗰度焗佢10分鐘，之後就將個溫度調低去130度，再焗多佢40分鐘。焗好咗之後咧，你唔應該見到個 cheesecake 係硬到不得了嘅，應該中間咧即係外邊佢係實咗啦，但係中間咧你熬佢嘅，佢仲會有少少喐喐地，嘣嘣嘣咁樣咧，咁就叫得㗎啦。翻嚟話俾你聽係點㗎啦。趁個芝士蛋糕焗緊嗰陣時，我哋就整埋個藍莓醬佢啦。咁我呢度有啲藍莓咧，我用翻我自己雪藏嗰啲藍莓嘅啫。咁你可以用新鮮㗎。咁就攞啲糖落去啦。然後落少少水，落埋少少檸檬汁。個份量咧，我就食譜嗰度有寫啦。然後咧開中火啦。但係你自己咧，始終都要試一試你嗰個味道，因為有啲人中意食酸啲，有啲人中意食甜啲。我呢個咧就係比較甜得嚟，係略為有少少酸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食甜啲，可能你需要落翻多啲糖啦。或者你買嗰啲藍莓其實本身都好甜㗎，你可能唔使落咁多糖都得。我就咁樣俾佢中火咧，煮到啲藍莓開始腍身，兼且你撳佢落去，佢係爛爛地嘅咧，我再話俾你聽下一步要做啲乜嘢。煮到啲藍莓佢腍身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個火校到最細啦，就煲佢5分鐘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我哋整個藍莓醬嘅時候就冇落果膠㗎。我哋就用呢個煮嘢嘅方法咧，就將藍莓入邊僅有嘅果膠將佢慢慢煮出嚟，咁變咗咧，到時你個藍莓醬就可以去翻結身嘅狀態，亦都唔需要落好多糖先至做得到佢好結嗰種 texture 啦。咁我而家煮5分鐘翻嚟，再俾你睇下做啲乜。5分鐘之後，你見到佢咧已經開始結咗啊！睇下，佢係會分開一條坑咁樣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個火較翻大佢。然後煮2分鐘，1至2分鐘啦。其實咁樣做咧，就係將佢入邊個水分 reduce 翻佢，等佢唔好水涼涼，我哋要一路醬嘅效果。咁你一路煮嗰時咧，一路要搞翻結佢喎。如果你屋企個火係太猛嘅話咧，就用中火啦，即係唔好俾佢 burn 啊，唔好俾佢燒燶啊。我呢個火比較猛啊，咁我煮咗1分鐘咧，我就停咗佢。你見到佢而家已經係一個醬咁樣嘅效果，同一個果醬差唔多。咁我就將佢放落去個碗嗰度，等佢涼翻佢啦。等個 cheesecake ready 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放落去啦。我嘅 cheesecake 咧已經焗完㗎啦，咁我熬一熬佢咧，其實佢中間仲有少少震震地嘅，咁我撳佢中間咧，佢會彈翻上嚟。你見到佢係冇裂到啦。嗱，頭先我講緊咧，
列嗰個 tips 咧，第3個就係你焗嘅時候，無論點都好，唔好開個焗爐門，唔好八卦走去睇下佢點先咁樣。因為冷空氣遇到熱空氣嘅時候咧，佢哋又會好容易整到佢裂㗎啦。第4個 tips 就係焗完之後，將個焗爐門開少少，然後擺個由得個 cheesecake 喺入邊咧，涼翻佢15分鐘，等佢慢慢俾啲冷空氣同熱空氣咧，俾佢習慣咗個室溫嘅時候，先好攞佢出嚟涼佢半個鐘。咁翻嚟仲有第5個 tips 我話俾你聽嘅，等我呢度凍完之後翻嚟再見。好，個 cheesecake 咧又放涼咗啦，而家 tip number 5即係最後一個啦。我就會用呢一啲咁樣，你可以用把刀來用啲 offset 嘅 spatula 啦，沿住個邊咧，將佢界個 cheesecake 離開個邊，等佢咧唔好黐住啊，因為一黐住嘅話咧，佢中間受到壓力，佢就會擘開㗎啦，一擘開咪即係裂咯。咁而家咧，因為已經凍咗差唔多啦，我就將個藍莓醬咧，你睇下個藍莓醬，而家用咁樣嘅方法煮嘅話咧，你知唔知你慳咗7倍嘅糖？我頭先落咗半羹啦。如果你唔用我呢種方法煮嘅話咧，即係你煮唔到個果膠出嚟咧，但係又要想佢結嘅話咧，你要落多7羹嘅糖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咁我咧唔使焗翻佢就成㗎啦，因為我哋都想佢結結地，輕輕攪翻佢，佢已經溶翻，佢已經軟翻㗎啦。咁我就將佢啦倒落去個 cheesecake 嗰度。然後用支羹啦，掃翻一個圓形咁樣，即係你中意嘅可以留翻少少邊啦，你唔中意可以冚晒佢都得嘅。同埋其實個 cheesecake，譬如你唔想整呢個藍莓醬嘅話咧，你可以就咁食佢又得。不過我自己就好中意個醬啦，同埋呢個醬啦，平時你係可以就咁整嚟咧搽麵包嘅，即係當果 jam 咁樣用咯。我自己都成日會做定一啲喺度咧，咁我朝早食過，同我老公食過麥麵包嗰時，我哋有時會攞嚟搽咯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包廁紙同錫紙，我又唔記得，剪一次我都唔記得攞錫紙喺度。嗱，而家我哋就要冚住佢啦，但係為咗防止倒汗水咧，又係攞個廁紙擺喺面啦，然後揾個錫紙冚住佢，直至到你摸佢個底咧，佢係暖暖地，即係已經可以你摸到，即係我而家都仲係熱㗎，就可以放入雪櫃。最好最好放喺雪櫃嗰度 overnight， 即係叫點講過夜過夜，或者係你雪起碼最少4個鐘啦，咁翻到嚟我哋就可以食得㗎啦。我嘅 cheesecake 已經雪咗1晚啦，等1晚對於我呢啲咁為食嘅人嚟講，簡直係一種折磨啊！我而家可以食啦。我頭先點樣攞佢出嚟咧？就係將佢放喺一個高身啲嘅杯嗰度，即係去晒啲錫紙去啦，然之後慢慢咁樣褪佢出嚟嘅啫，跟住放落個碟嗰度。咁我頭先咧，因為我老公又要影相嘅，每一次煮完啲嘢都要影相。我已經等佢黐咗線，所以已經切定一嚿。睇下佢啲藍莓醬，見唔見到？我就食一啖算啦。好 creamy， 酸酸地，個藍莓醬酸酸地，甜甜地。個 cheese 簡直我唔使講嘢，喺我口嗰度就咁溶開咗、化開咗，好食到不得了。但係我就費事虐待你哋啦。我有個有個 Yahoo Blog 嘅老朋友啊 Queenie 咧，佢話我成日咧一定要 cut 咗，佢話我應該要 cut 咗呢個食嘢嗰個環節，因為對於佢嚟講係一種虐待。所以我就唔食多啖啦。有咩問題就問我啦。食譜去翻 lively.com.hk 同埋個份量都會喺晒嗰度噶啦。有乜嘢就記得 subscribe 啊，同埋去整咗嘅話咧，去我個 Facebook 嗰度 post 張相俾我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